一個港幣75蚊唔限時嘅 buffet，你敢唔敢食啊？75蚊覺得點啊？75蚊就滿分㗎啦，75蚊真係滿分。好。今日嚟到布吉呢間 Chalon Buffet， 唔係當地人都唔識啊！佢299一個人，仲要唔加一，仲要冇限時，俾你敢唔敢食呢？咁佢 Buffet 咧係可以用炭爐燒啦，亦都會打邊爐嘅。75蚊係唔使加一，299，你唔使同一個人，佢係堅炭爐喎，我學啲醬正喎，一定要溝。係咯，哇用手啊點解？呢個夾到死人啊！呢啲手指你好鬼屈夾條魚啊，成條魚啊！佢真係成條魚可以俾你帶翻去自己燒，佢全部都係一個開放式嘅冰箱，衞生程度咧尚算可以嘅。嗱，佢有串燒啦，有現成嘅預製菜，亦都有唔同嘅菜啦。如果你想啊，自己打個木瓜沙律都仲得。不過我唔知點溝，飲品都要任飲喎，問你死未？老老實實食落啲嘢咧，其實都幾新鮮。起碼咧，我呢條片咧隔咗3日之後咧，我都仲未屙。老闆俾我真正四平嚟。75蚊覺得點啊？75蚊就滿分㗎啦，真係75蚊真係滿分，好食啊！75蚊嘅喎，睇我哋點煙灰啊！煙灰配埋佢啲醬料咧，真係幾好食，唔係講笑。佢嘅食材咧，仲要係不停咁再加嘅，唔會話你食咗一轉之後就冇晒。佢睇肉係亂嘅喎，即刻拍落，係亂嘅喎，就係精神嘅。精神啊！條魚佢鹽醃過嘅。如果俾你，你又會唔會試下呢間 buffet咧？